早晨，早晨，早早晨啊，晨，文錦早晨啊上，，John。早晨啊，咁多位網友早晨，早晨，又到我哋文錦期權譜嘅時間啦。哦，好嗱，出面個外圍局勢真係果然真係每日都有變動啊！而家咧即係美國嗰邊就話即係正式封鎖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啦，咁啊，但係又傳出咧就係話講緊又有得傾咯喎，伊朗嗰邊又想同美國嗰邊再傾，又約咗咧後日咧會再傾嘅。咁咧就個美股琴日本身就先懟落去噶嘛，我哋琴日都有做 P 場喺度睇啦，美期都係懟落去啦，但係到夜晚咧美股咧嘅時段咧就抽翻晒上去嘅，咁我個美股臨尾咧都係倒升，好升㗎，即係講緊個道指升咧倒升300點，個納指升得特別多添，升咗290點嘅，係啦，另外個標普都升咗69點，嗱呢個咧。配合翻咧，睇翻個美匯指數咧，如果懟翻落去，去到98.3，個油價咧都係回落翻嘅。嗱，所以我想問下埋咁頭先問咗個美係股先，個美股咧咁樣彈法咧，因為琴日我哋透露少少啊，喺個 Patreon 裏面咧都有講到關於嗰個八卦圖。咁係，因啊，為咧，如果你係，睇翻美股咧，其實佢喺呢個嗯，反彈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佢係彈得好認真，係啊，就係彈得好佢彈得好認真啊，認真配合嘅。其實㗎，琴日我哋都心急㗎嗱，原本咧期權譜咧就叫你哋三條六買㗎嘛。嗯，咁但係我睇到個勢啊，應該可以早少少啊。不過我哋買七七七咯，早咗，佢落翻嚟，改係啊，咗777。咁但係佢後尾都試翻落666嘅，六嗯六六買完，跟住777、888咁樣一路扯翻嗯上嚟。即係其實咧，特朗普咧好明顯咧，佢哋呢啲都係一啲即係談判嘅技巧嚟嘅。嗱，嗯，佢大家都係好明顯就係第一，佢開頭話成個霍爾木茲海峽封咗。係，咁個市場梗係緊張㗎啦，咁你連其他所有船都唔俾行喎，嗯咁佢琴晚又出嚟講話，唔係，我淨係封咗入去伊朗個碼頭嗰啲啫，咁嗯咁個市場就已經有淡化，即係知道個特朗普嗯。都係喺度攞啲籌碼嚟空一空呢個伊朗啫，咁嗯同埋佢又想收錢，伊朗又想收錢。嗯咁咪一齊傾咯，即係我就到尾都係嗰句㗎啦。你可以用錢解決嘅問題咧，大家一定可以傾得到嘅。你睇下係28啊，定係37啊，定係46啦，嚟分咗呢條水嘅啫。即係嗯你橫掂啲船都俾錢㗎啦，美國梗係抽你水㗎啦。咁伊朗亦都可以，你咪攞呢啲錢嚟重建你嘅國家咯。咁即係大家嗱，你話核問題。我唔好做咁濃度高嘅咪得咯，有得我攞嚟做核。傾啊！而家話個核問題，係啊，伊朗嗰邊都好似有少少讓步跡象啊。喂，我讓你有乜所謂啫？我有呢個技術，我今日唔整唔代表將來以後永遠唔做啊嘛。嗯佢而家你如果有搞核電啊各樣嘢，你都可以呢啲核技術噶嘛，同埋嗯呢啲核技術可以輸出噶嘛。喂，巴基斯坦同你咁 friend 嗯你咪過去巴基斯坦做咯有好多方法嘅嗯你要搞呢啲嘢就好多方法嘅，即係嗱，如果睇嗰個嗯市場走勢咧，其實咧就問題就不大，和平協議就一定有機會傾到出嚟，時間問題啫。嗯，嗱，好似即係佢哋一傾到，我哋見到個市場嗰個共識嚟嘅，而家傾得美掂，個美金咪要美匯跌美匯跌，油價跌，個油股價跌，市升，好似幾配合咯，就係呢係啦，呢股市幾樣嘢。升，個金啊升。嗱，嗯我哋咧就分開嚟睇，嗯美匯跌 OK，因為如果傾掂咗，咁你而家個通脹高，減息咧嗯年底啦，咁你年底咧先至減息，你避險嗰個意欲就冇咁強啦，咁就嗯揸美金個少翻啲，同埋你油價貴，個個都要美金買石油嘅，咁你油價平翻啲，即美金啊壓力少咗，咁咧個美匯落翻嚟，咁佢而家咧落到嚟98.3、98.4咧，都嗯仲未係轉勢，都仲係98到100，咁我哋每個咧就褪0.5啦，即係話97.5，100.5，
突破到上邊或跌穿下邊咧，先至轉勢，否則個勢咧就依然係繼續維持住喺呢啲位置，因為你嗰個會談啊，各樣嘢要到傾好落實，都要有時間，有個過程嘅。咁你睇翻啲外匯咧，就係歐羅又上翻117 60幾啦，強歐羅強嘅，強啊歐羅，英鎊英鎊啊134啊，係咁叫你哋買唔怕買13420抽穿135啦，跟住個日元咧就係琴日最多都係1598 160都唔到，接近160買咧冇壞嘅。市場咧市場仲有啲朋友咧唔多信個日本加到息嘅，咁我就唔理啦，我壓住佢加息嘅。兩個賭法，即係兩個玩法，106買160買160就買多些少，買即係分3注咧，就160買1注，162啊買多注半，就留翻嗰半注咧，就佢抽穿157半咧，你就追埋佢落去，咁樣行法。咁你因為如果個油價開始受控制，起碼你睇到對日本個壓力冇咁大。咁央行喺而家呢個情況，嗰個通脹係偏高，工資啊各樣嘢都係高嘅，所以佢加息咧其實冇壞嘅，利率正常化嘅過程嚟嘅。佢一日唔抽穿157半咧，佢唔會升到好急嘅。升穿咗157半咧，我哋就逐步睇，就唔係話行個大單邊嘅。佢哋都係上落市闊啲嘅啫。其他啲商品貨幣，澳洲咧行到接近71啦，去到接近71咧就吃力少少嘅，吃力少少嘅。澳洲就一路我由頭到尾都冇睇淡過澳洲嘅，低位唔怕買。呢個加元咧，澳洲加元咧就升穿咗138啦，咁行咗嚟137幾啦。加元就未必會加息嘅，加元就要逐步睇就佢可能就冇，即係你如果係硬淨，梗係澳洲硬淨啦。咁其次就加元啦。紐西蘭咧佢都係58個幾嘅，佢又封咗頂，上邊大約0.6俾人封咗頂，佢又加息又唔敢。其他如果環球嗰個經濟個落差冇咁大咧，都可以嘅，咁但係就唔吸引咯。你反而等呢個澳洲落翻些少70邊啊69幾啊，唔怕買嘅。澳洲啊睇好少少，人仔都強6個8毫2 6個8毫1都係偏強嘅。咁你美金一落咧，大部分 currency 咧都縮翻落嚟啦。咁美金落個金咧又更壓翻上嚟啦。琴日咧就最多都係現貨金4750，今日個現貨金咧最高咗4770幾啦。逆步逆趨，佢過咗4780咧，咁個目標就4850，抽穿4850咧，你就望上去5000啦。抽穿5000咧，咁咧就5200-5300咧都有條件嘅，因為唔係啲人都唔係好信個金行嘅，就唔係好信個金行嘅，咁即係俾少少信心大家跌落嚟買，佢有好多心理關口嘅啫，唔係實質。大家會驚嘅，4000到4100呢啲心理關口就唔會穿嘅，你掟穿就散晒噶啦。好啦，4400佢今年第一次跌落嚟嗰個支持位4400，咁我哋如果你真係驚嘅，你上邊買咗一穿4400你就舉手。如果唔係咧，即係基本上4650都唔會低過啦，即係邊有咁大隻蛤乸俾你喺4600下邊買到啊個金？唔緊要嘅，即係你哋唔信個金上咧，你等到大家個信心翻嚟咧，咁都可能已經喺4850樓上噶啦，咁冇問題啊。嗱，個銀咧係低買個金低買，你今日低買都係4700啦。
4700到4720現貨金。現貨金期金咧你就加大約25到30蚊，即係大約4750蚊期金咧，你就要買啦。嗱個銀今朝早咧現貨銀啊上咗76啦，期銀都76啦，完完全全啊過咗水面啦。只要今日收76蚊樓上咧，唔跌㗎啦個銀啊，最而家褪落嚟咧最多72蚊。你見到72蚊你就買啦，你浪得到喺76蚊咧，佢就準備拉弓咧，就係話縮一縮落嚟73到啦，即係你俾晒佢都73，之後一射上去咧就接近80蚊嘅啦。咁即係睇下大家敢唔敢買，你唔敢買呢啲槓桿高嘅，你買 ETF 咧個銀似乎係得啦嗱，佢琴日都唔得㗎個銀，琴日我都係睇衰佢，佢過唔到76啊！今日翻嚟佢抽穿76，琴日佢最高現貨銀都係75個8啫嘛，佢今日76啦。最緊要佢今晚生性收76個12樓上咧，個銀咧就開始得啦。咁個銀得咧，佢琴日連個銅都稱埋上嚟喎。個銅勁啊，個銅上翻6蚊樓上啦已經。因為最主要咧，個銅都唔係好勁，嗰個鋁先至勁。係啊，哇！啲鋁價貴到咧，攞你命啊！嗱，3000幾蚊一噸鋁，3000幾蚊一噸鋁，你諗下，喂，鋁啊1000零蚊一噸，經常1600、17蚊一噸嘅以前啊，哇！呢次佢抽到上3000幾蚊，咁。即係又嗱講商品咧，我就即係可以大聲少少。即係有好多朋友咧唔係好熟呢啲基本金屬咧，就成日都覺得佢係呢啲都係啲虛火嚟啊，破咗頂啊。嗱，基本金屬咧個鋁嗰個 market 咧好得意嘅。主力中國大陸、俄羅斯，其次咧就喺中東有一紮鋁廠，呢紮鋁廠咧俾人炸 Q 咗。俄羅斯啊俾人制裁，咁而家咧呢條供應鏈咧其實喺中國，中國想點玩都得。嗱，你最緊要就係有咩咧？你喺中國度咧，我哋國內咧就有班炒家，佢哋炒呢啲咁嘅基本金屬咧，基本上咧就佢而家琴日嗰一嘢夾咗上去3600幾蚊一噸咧，你又留意住國內啲期貨市場啊，你睇下佢會唔會查倉？佢如果冇查倉冇剩咧，個鋁咧仲可以俾佢哋猜多2板嘅，猜到佢上去3800都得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中央佢話查倉啊，各樣嘢要你哋收斂咧，咁到時咧你懟翻落嚟咧，我睇都係3300蚊一噸，懟多300蚊美金到咧。暫時好嗱，因為基本金屬咧，佢哋而家咧啲貨提 Q 晒啲貨出嚟啊！你如果睇啲 warehouse 就冇貨嘅，顯性倉冇貨啊，有顯性倉有隱性倉噶嘛，即係基本金屬就係好多時咧，因為佢哋攞住啲倉單咧，就去個倉度提咗啲貨啊，囤起咗嘅，即係。囤貨咧就肯定喺基本金屬個市場會有，而家啲鋁肯定囤起晒㗎啦，如果唔係點夾得佢高啊？囤起咗啦，佢哋沽齊啦，食晒糊啦，佢啲貨咧就入翻單入翻倉咧，咁自不然個價格就落嚟啦。咁暫時個鋁價咁高，咁連個銅都扯埋上去啦。你而家兩個世界㗎，你而家唔係冇炒經濟衰退㗎啦。你睇個紐約銅一抽咗上6蚊，咁你咪將下邊嗰條線5個半就拉翻上嚟5個8啦。佢又唔應該低過5個8噶啦。你唔低過5個8，即係要接近5個8嗰啲位去低買。要買翻噶啦，係要買翻噶啦，要買翻噶啦。咁你睇下佢會唔會抽翻好似舊年高位啊？舊年佢9月嗰陣時啊，抽過一次上去，差唔多6個8、7蚊咁滯嘅。嗰陣時啊，講緊嗰陣時啊，講緊啲美國嘅關稅啊嘛。咁而家其實
美國關稅嘅故事都未㗎。你如果係你而家抽咗上嚟陸賓，呢啲係揾佢點火啊！1、2、3、4、5連陽，好耐冇見過嗰啲銅價。佢一縮落嚟接近6蚊595嗰啲要買㗎啦，個銅。你唔好理佢，我哋最緊要就係跟住啲錢走。呢啲商品咧，錢話事嘅，同埋即係啲錢唔會話今日走完入嚟，聽日就即刻唔見咗嘅。通常都係炒一個行情嘅，一個行情你5個8，起碼6個23啦嚇，6個23你先至會掉頭嘅。如果唔係都唔會咁快掉頭嘅。鋁啊，基本金屬都睇好少少嘅嚇。咁係啦。咁其他咧，能源方面啦，個油嗱個油咧，有啲朋友咧就覺得淡嘅喎。嗱，我哋琴日咧就響Patreon有講嘅，我朝頭早有講嘅，一低過102咧，想沽就要低過102先至沽嘅，就估唔到佢咁快啦。特朗普一縮，即係佢開齊盤咧，佢就知道佢哋點做嘅。只要你走咗上去，琴日個油走到上去104之後，就已經唔肯行上去啦。跟住歐洲入嚟啊，挨住1023，美國一入嚟就掟穿100，咁又散晒啦。但係咧嗱。你諗住佢哋傾掂咗個油會跌翻好多，唔會㗎，都要慢慢。唔會㗎。你而家你啲油輪去晒美國買油，邊有得平啊？90幾蚊係正常㗎啦。啊，你等佢哋賺下錢先啦，唔會跌翻落去90蚊樓啊，會跌翻落去90蚊樓啊，冇咁快。你要有都可能係，即係就算個霍爾木茲海峽通翻，都起碼有一段時間比較缺油之先啦，個價都繼續浪高住。冇錯，要回翻去正常，可能去到60蚊都，我諗都要係60蚊唔會㗎啦，今年應該見唔翻。我見唔翻。你落翻係80蚊已經上大吉啊！哇！如果咁樣個通脹咪都繼續 keep 住高位，一定 keep 喺個高位嘅，唔可能咁樣走得翻落嚟嘅。我咁辛苦揼咗啲嘢上去，咁快落翻嚟，唔會啊，所以個油咧，你預咗佢起碼80蚊㗎啦，今年冇得平嘅，啊！因為要時間啊，啲油井啊，你起翻晒嗰啲被破壞嗰啲產能咧，需要時間嘅。係咁個油我哋要做係咪都係而家可以估下個油咧？呢啲位搏唔搏得過咧？油你估得過，你抽高咪估。抽高估個油佢，如果個油上得翻9即係搏佢傾得掂，嚟緊都收手啦，要咁啊個油要慢慢換。佢哋猜上落咧，你琴日最高都104啦，咁你基本上你挨翻上去100啊嗰啲位，你100、101沽，你咪102止蝕咯。即係總之你升穿102咧，個油就好嘅；唔過102咧，個油唔會好嘅。下邊就最多92蚊你要買㗎啦。即係其實就炒100，即係10蚊啦。上邊102，下邊92。10蚊有。係啦，個天然氣咧唔上翻2個8都未買得嘅，等，唔好心急話跌落嚟。2個6好平，好吸引。係啊，美國天然氣好平啊，歐洲天然氣好貴噶，啊明蝦你哋噶嚇，咁你美國啊炒美國嘅，美國供應冇問題啊嘛，咁你咪上翻2個8先啦，上翻2個8應該5月啦，5、6月就上翻2個8㗎啦，你咪呢度等啦，我哋佢嗰啲價唔非凡，我想買嘅，佢唔上咗一啲我可以安心買嘅位咧，我就唔會買嘅。咁啊，等下2個8樓上先至好買。好，咁啊，一眾商品我哋好快講晒，咁啊順便都望埋下個 Bitcoin 啦。Bitcoin 咧就靜靜地又叫夾翻，又75000啦。係啊，又夾翻啲上74000幾啦。嗱，Bitcoin 我都同大家講啦，我一路都係唔睇淡。即係我自己咧就嗱，我申報啦，我係買咗嘅 Bitcoin，我有買嘅。即係總之呢一次跌落嚟咧，我買咗2樣實貨啦，一個就 Bitcoin，一個就金。
就係因為我總係覺得你呢啲嘢要跌咧就跌咗落去，你嘢唔跌落嚟咧，咁你每次縮落嚟咧你就買。琴日就最低大約都係70600幾係啊，7 700蚊，萬邊啦，係啦，係啦。咁而家上翻嚟關鍵㗎，75000，佢如果抽穿可能上一個台階喎。係啊，一抽穿76000咧，呢個橫行咗都有成2個月㗎啦，足2個月㗎啦嘅橫行區間咧，咁又破翻係上翻啊，格㗎咯喎。上翻一格咪82000咯。係啊，啊，76000到82000，你啊4000至6000蚊一個區間嘅下一個 Bitcoin，嗯咁你咪浪到上去82000，即係嗱，如果上到76000咧，就大約82000啦，差唔多啦。嗯咁睇下得唔得啦？咁啊，即係你好多嘢要配合嘅，你個 Bitcoin 唔上，你冇咁多錢去炒隻 SpaceX 啊！啊，啊，你要嚟緊話你要上市炒隻啦，你要炒隻 SpaceX 上去咧，你一定要個 Bitcoin 走咗上嚟先，走咗上嚟有啲錢啊，跟住就攞嚟再踢個 SpaceX 上去，咁就似似地樣。啊，嗯因為佢哋都係而家冇辦法啦，個市太過波幅嘅，太過波幅。其實好彩咧，就係佢之前因為去槓桿咧，就掟毀咗個 Bitcoin 落嚟，所以佢呢一次個 Bitcoin 咧，其實跌咧就唔係跌好多，升咁係都升得慢啲。你俾少少時間啦，過咗76000咧，佢可能真係爆上去嘅嚇。咁啊，嗯，我就繼續持有 睇好嘅。Bitcoin 啊，睇好嘅，OK，好，落咁啊翻嚟接近72300咪買咯。，OK，好，最後翻嚟我哋望下美睇下股啦，個指數，指數啦，嗱哇，個美股琴日就升得好認真啦，亦都配合翻個美匯啊跌啦，個油價都跟住跌啦。都想問下文錦 Sir 嘅，而家個係，美股咁樣彈法，根據嗱琴日 Patreon 又睇翻個八陣嗯。圖咧，話彈翻會唔會已經彈翻去到觀望區？其實係咪已經呢個係逃生門啦，定係已經真係見完底要開始升翻呢個美？係，啊呢個咧就我哋要通常嚟到呢啲位咧，嗯關鍵就係話佢抽到上去咧，佢一個大突破咧，嗱而家個道指佢大約上邊仲有200零點，嗯佢有200零點咧就上水面啦，啊嗯上咗水面咧，咁咧就唔同噶咯喎，因為佢上咗水面咧，佢下一個阻力差唔多上到49000幾㗎啦。49500，40000，嗱，佢而家就爭200零點，就上到48400，嗯48400到下一個鬆咧就48400到49400，上1000點。嗯啊，睇下佢係咪咁快？嗱，如果佢冇咁快咧，佢而家喺呢啲位咧撞咗上去落翻嚟，撞咗上去落翻嚟。我哋而家下邊你就大約47800唔穿咧，現貨就嗯冇乜大壞嘅。嗯，好啦，我哋睇下今日點睇下今搞日點搞先。啦，嗱，而家都係個納指就相對咧就強強啲啲，強啲。強啲嘅，相對就強睇啲啲嘅。芯片股咧，全部都做翻好好多喎，即係納指。冇錯，啲能源價格落翻嚟個故事就動聽啲。好啦，羅素2687，而家羅素687，低啲先至買得嘅，跟住買幾個到。上手，驚佢哋班友仔苦耐，似係上手。係羅素先。
羅素，係羅素你要兩手準備。268780，佢2680唔穿咧都仲可以搏。2680假穿，好啦，我哋就擺個盤喺2678買678，呢個 buy order，係跟呢個住呢個放十點，擺翻10點 stop 啊。呢個納指而家25589，唔係25589，25589，25000。500，QQ 25500買啦， 2500，呢個擺80點 stop。 80點，係啦，ES 6926，哇，ES 又唔幾強，6926、6920今朝做最低，係跌10點起碼。691、6916 buy order， 6916，呢個擺12點。12 IM 係48444，48444，483，393喎，做繼續48366，48266，48366，48366買， 48366，係啦，呢個擺100點 stop。 100點，好 A50，50爆緊頂啊！應該就買恒指啦，258幾，呢個 A 股咧衝緊上去，呢個港股啊升得200點，真係奇怪。A50都係唔信㗎，啲人就係咁衝嘅，152幾㗎啦，大佬。佢真係升穿咗個 stop 15200啊，爆上去，低過15190幾啊，唔沽得㗎喎。有排升啊，美股，哇，黐咗線啊！一路睇一路升，你擺個嗯，嗱個 A 股係好嘅，好嘅，因為港而家股麻麻喎，咁而家飄甩咗啊個 A 股而家。係你如果個 A 股照計跌落嚟15200都要買嘅，嗯你個 sell stop 咧就喺160，你穿你先至沽啦，15160就 sell stop。嗯呢個擺60點，不過而家佢好強個 A 股衝緊上去嗯， ，A 股衝緊上去，我哋個港股啊跌緊落去，係啊，港股反而麻麻地喎，縮翻啲落嚟，唔係咁開話心，話跌得多咁啊，係冇力就已經叫做唔係咯，靚啊嘛。係啊， 2587幾，哇！呢個關鍵位啦，佢如果呢啲位咧，佢70啊，25870穿咧，應該就買得嘅。我穿咧25870。870都係25870，
擺得個會員八出嚟，擺翻個 buy stop 喺上邊，嗯， 25900勝穿嚟追啊！ 25900勝穿追，係啊，恒指都可以買。OK，好，咁啊，我哋咧就都指數講晒啦。咁啊，琴日睇下先，打氣隻比亞迪今日縮翻少少落嚟啊，都企喺109.7，今朝最高110.07蚊。好，咁啊，另外有網友想問下，隻3690幾買唔買得過嘅？林平咁Sir點睇咧？3690 3690咧唔夠力啊！今日即係佢冇跟隨個大市行上去，都幾蠱惑嘅呢隻嘢。哇！突然間一棍爆上去，又縮翻落嚟，跟住突然間有一棍爆上去，又縮翻落嚟，但係佢而家仲係一底高於一底嘅，暫時睇下會唔會破翻個前90蚊啊？91蚊。你隻3690咧，你都係 buy buy stop 升穿先至追嚟嘅。87、88升穿啦，你先至買，或者就加注咧，就加注92再加。92再加。照計咧，嗱隻騰訊而家跌緊落嚟490，你490騰訊咧，因為我望過咧，佢上次最高570啊嘛。570你如果要溝甩嗰啲570咧，490你一溝二你先溝得甩。咁即係話咧，就騰訊咧570 490上翻520咧先至對版嘅。騰訊就要起碼520先至得。佢而家咧隻阿里咧今日都叫做強嘅，126蚊過到咧就得㗎。過到126咧就睇133，過到133咧先至有資格嘅。其他嗱佢嗰啲落鑊股份咧開始咧，即係100咧唔夠力啦嚇。即係100咧，今朝早咧就1008，我又爭少少啦。我擺咗1010估唔到，我琴日買咗。咁而家就 head 住佢，咁但係 head 住佢，如果有力，你睇下隻智普都999啦，佢都爭15蚊，就即係話得啦。咁邊隻得啊？咁而家就兼顧多一隻就9903，佢係有好明顯咧，都有啲盤落咗隻9903度，都係喺呢幾隻度炒嚟炒去，炒嚟炒去。我就想減咗隻100嘅，不過買咗冇辦法啦。嗰隻連嗰隻6082呢兩日咧都有啲盤買翻。即係逼人係過咗33、35咧係有啲盤吹嘅。咁啊到時再睇啦嚇。好，我今日揀隻咩打氣好咧？同佢美團啦，美團我都想揀呢隻嘅，就係美團。我都想美團。希望佢又突然間又蠱惑的咁誒整棍又爆上去咁啊！咁啊，大家開心。即係最緊要踢翻隻美團上去，因為我都未減到。我上次話91啊嘛，佢上次去到90啫嘛。你91、2蚊，你俾我減到咧，隻美團咧就上噶啦。好。咁我都就係想大家賺翻多啲嘅啫。係好嗱，咁啊，今日咧我哋節目時間呢度差不多啦。咁啊，轉頭先去廣告先嘅，轉頭翻嚟咧，我哋有個新環節啦，會有繼續大師咧同阿中銀嘅 Nicky 咧同大家繼續開市埋位嘅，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行開。轉頭翻嚟，我哋再開市埋位，再見。好，拜拜。拜拜。免責聲明 ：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為不保證絕對無誤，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本公司概不負責。同時 ，Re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只可作為參考之用，並不構成要約、招攬、邀請、誘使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讀者務請運用個人獨立思考能力，自行作出投資決定。如因相關建議招致損失，概與 Rega Finance 主持、嘉賓、編輯及記者無關。同時 ，Rega Finance 所有節目或資訊相關內容屬作者個人意見，並不代表 Rega Finance 立場。